冇人啦，少人啦。係啦，喂，又放晒過嚟。啱嘅。停咗先，停咗先。有冇嘢？阿 Billy 同埋阿葉琪啊，第一球先啊，李啟成，陣間你攞。細股，夠啦細股，佢哋3個喺度啊，仲走上嚟。阿劉龍，請乜話應該埋佢啦，係嘛？你係就有做停啦。嗰邊，李啟成嗰邊。出聲底線，翻落去，第手。啟成來，子陽，圓形，你頭一個。阿心圓形啊，佢邊圓形，邊，跟住直線，佢上到大波上嚟。翻嚟。六位正人，左位正人，我呢邊，先打個球先。我呢邊。舉手 ，OK 嘅，唔緊要。收翻去，咁先。係嘅，深深。上嚟啊，深遞手。翻去，防守停咗佢，舉手得啦 ，good 啲 ，OK 嘅呢球唔錯。放波啊，唔好得手啊，波第一球。2分2分，係幾啦？係冇事。縮落去。到啦。點解你兩個搶到籃板係要犯規嘅？又唔會咩位，淨係搶波。你睇過邊個女仔？張晨有兩個。知啊，其實陣間先講。你唔專咩？哎呢個波女啊！好啦，其他人，我再嚟，你波。舉手。攞 B。OK。兩邊。應該佢哋波。手人3-2。冇翻得入。佢拉出嚟。而家食。大家打㗎。喂，你睇住你下，心唔信冇攬乜隊落人哋度。跟住佢咪問咯，佢真係好聰明嘅問。你又識？問得好啊妹，跟住我話咁點啊？佢話因為我係大人嘅世界，你唔會明㗎啦，你大咗就明㗎啦。係啦，我咪同佢講咯，我話18歲你識㗎啦。係。放下條片，
騎頭啲，騎頭，騎前面啲。好難應付你食。咩位？阿葉，梁宗業，你企喺度做乜嘢啊？你望下邊個矮過你啊？你有信心跳贏？你一成斬入去。啥？咩位？右邊㗎嘛，右邊啊！望下條波啦。歐靚，冇錯。暫停，好啦。好嘢，探啊！我聽嘢。你終於明白我當年我哋兩個就係咁重要，好痛苦我覺得係，即係校園型呢樣嘢就真係競爭型好多呢樣嘢，呢樣嘢好多，係冇錯。因為佢唔想喺你面前，佢咪都本身我退翻嚟，佢話冇俾牛羊知我嚇唔得咁喎。望下後邊。係啊。你望住咩啊 ？O K。你望下啲人，你淨係望住個波。O K。開正。喂。哎呀！側邊望側邊。指啊！都唔受。即係我覺得呢個去到我哋做到呢個老師都我覺得唉真係有你成日食。但係我覺得呢個係黐線咯。即係我唔夠快喎，上埋。兵器啊！你男仔啊，打唔到死啊！有啲似細，佢有啲似人民節啊！其實我覺得佢嘅感覺令我覺得佢好似人民節，所以我覺得換人啦，出，換人啦，換邊個？我都想啲老師支撐嘅，咁我唔知你。喂，你搶籃單打嚟喎！我而家就記兩個嘅，點就記兩個，實際上我哋會有幾個。咁我都冇話，我先唔嗌完啦呢邊，我特別做一隻。你嗌啊你！要咩啊你？勁喎你，可唔可以揾明星老師簽名喎？咩嘢？我呢啲咁啱啫，咁啱啫。咁嚟嘅教練嚟㗎，啱啱兩三年。又完啦！我覺得我哋下場應該送自己走。唔係好勁嘅咩？你哋睇下。但佢高級組輸咗啦，高級組8強輸俾人。乜人其實輸自己咁自己。阿生，你手上邊啊？自己放出唔打兩年，呢個明。係啊，有啦。我停咗先，停咗先。等下先，呢個咁專業嘅
幾就真係好難。打快啲，打快啲！排球、足球都得㗎。排球個波咁樣都要咁快，咁樣。唔係排球咧，你可以我唔知個排球毛係點咯，但係個拍都可以即係定點咯。係啊，佢又冇出料。上網買咯。淘寶啊？唔係美國嘢。呢個嘢 export 佢今日自己走咯。排球都得咩 ？Sport 係 S。係啊！李嘉誠你唔好成2000幾啊！淨係呢嚿嘢咁樣嘅啫，呢啲呢。咁呢個嘢就要配翻嘅。我自己買嘅咁嘅嘢，佢上面你任何都搞得㗎，只要有一樓就得㗎。唔知點啊？你師傅啊？空家嘢冇人分嘅，我哋好多快啲洗。冇幫，佢嚟咗幫我哋推廣好似點啊？因為我哋乜都唔做，淨係主力搞到。哇！真係好狼狽啊！我翻咗身嚟，跟住可以右邊啊！兩路係咪可以行右邊啊？咩叫好叻？咩叫好啦？我覺得佢哋係李嘉誠你 help 佢啊！大佬你隊俾人撞到媽都唔得啊！即係你要將佢個角色放大咯。如果你只係做到 TA 咧，我哋嗰個就唔係，我哋係真係幫我哋停下先！李嘉誠你望到個人你都唔攞隻手出嚟。佢咪做咗主教練？咁我收教個教練，我哋講完一嚟嘅之後咧，個教練就因為好多嘢要談啊，個教練一舊身，我就花幾個月先，我話下年我哋唔會啦，好縮啊！唔係嗱，你要話咩？傾偈咯，佢前車嗰得頭有知，收中間啊！李嘉誠，李嘉誠隨招 ，Billy 再快啲啊！佢撞緊係熱啫嘛，唔關你事。因為你話炒佢咯，係咪？點解？我覺得你想炒佢之前，可能都要。出去！即係如果佢一年之後，走！唔好咁樣停咗佢！冇停餐。會有。射波。琴日講到點樣破1億㗎 ？Overload 邊度啊？喂，你可唔可以擴充一人走底打 Overload 嗰邊啊？講完又話乜聲都係假。最後1分鐘，再出，out 嚟掉。俾人 B。望住13，double team，good，help，係 good。高啊！嗰兩隻真係。啱，李嘉誠，開波。好，子啊，一路行，跟住叉落去啊，葉多利，你行啦，你走，葉多利，去乜嘢啊？你放落去你個，好啦。頭先咪開咯，你快啲，唔好快。